咁啊，形象方面有冇咩條件？無所謂，無所謂。我係獨身，我要揾靈魂伴侶。今年年過古稀㗎啦已經，但係睇個樣咧就冇嘅。我學歷唔高，但係水平好高。所以我揾靈魂伴侶同我傾得埋 OK 㗎啦。物質唔係問題。你揾老婆？我揾老婆，我個女揾老公。我同佢一齊揾，做個大家庭。其他次要嘅好傾就得㗎啦，同我傾得到偈就得㗎啦。我做自媒體，我寫劇本交抖音嘅，我又替人辯護嘅出庭。咁即係律師啦。你個女係咪要同我傾到偈先得㗎？唔係咁容易㗎喎。我哋啲50、60年代嘅人，文化水平唔係好高，所以一般嘅人咧都唔一定可以同我傾到偈。咁文化水平唔係好高，點樣同人辯護啊，叔？咁你又差啦！我同人辯護，我寫啲起訴書，一審二審再審。咁樣。我雖然係文化水平唔高，但係你有時我可以同你辯護。我嘅要求係，我駕車帶你去遊雲全國嘅美景，食遍全國嘅美食。我想要帶你去浪漫的土耳其。我就下半生仲有30年命，我估計咁啊30年都係咁嘅生活咁你睇下邊個可以行埋嚟，有緣分咯。咁你同我傾得埋唔係咁容易啦啫。使唔使結婚啊？嗰啲嘢㗎？冇所謂，隨對方。咁如果佢話又要有啲禮金咁點啊？你俾唔俾啊？咁睇數額啦，你話200萬啦、20萬啦、2萬2千。咁你開口10萬8萬咁咩？唔好講數目，有個意思就得啦。嗰啲都係養老嘅人啦，已經上年紀仲咩禮金啊？你18、22咩？係咪啊？咁啊，講下你個女先。我個女你拍一拍我個女，你可以拍，慢慢行過去拍一拍。但係拍到你個電話唔好意思喎。33歲，教師，1.60米。想揾一個咧，性格好溫順。想揾一個咧，一定要經濟條件要過得去嘅。呢個係你過得去。以你嘅意思定係你個女嘅意思啊？佢嘅意思，佢唔能夠加1萬幾千嗰啲收入就唔係好得嘅。即係而家生活水平好高啊，唔能夠受苦，係咪先？可以打拼，但係唔能夠受苦。禮金係幾多啊？禮金嗰啲次要嘅，嗰啲都係小事，只要你兩個好好地，夠和諧，傾得埋。就 OK 㗎啦，你就同意啦。我冇問題啊，我係次要嘅，關鍵係我女肯唔肯，我唔會干涉佢。咁佢以前有冇拍過拖啊，叔？拍拖肯定有啦，30幾歲，哎呀，佢話冇嗰啲呃人嘅，係咪？哎呀，真係。咁佢拍過之前點解又唔成功？可唔可以講下故事啊？嗰啲嗰啲就好具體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㗎喎。屌！佢嘅隱私嚟㗎嘛，我好尊重啊！我做法律嘅，我梗係尊重對方嘅隱私㗎嘛。但係你收入咧，一定要有一定收入，要對得起廣州嘅生活水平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，對得起廣州係1萬幾千唔得，要幾多先得啊？咁啊，梗係要2萬左右啦，你過得去就係咪啊？好似你咁啦，你都唔止2萬啦，好似你咁啦。咁唔係話。嗱，咁阿叔，我呢個採訪都要取得你嘅授權嘅，咁我授權，我同你全程授權俾你，即係我發上抖音嘅帳號。OK，唔緊要。你好，我報翻個問題先。OK。咁啊，形象方面有冇咩條件？無所謂，無所謂。咁樣。不要講白話，他面對全國聽眾的，他是抖音啊，我要給全國。長相無所謂，冇所謂，經濟條件好一點就 OK 啦。